好啦，嗱又翻嚟呢個單位，嗱咁而家批檔就批好咗，咁嗱睇翻而家呢個廚房就拆咗門框，咁廚房呢個位咧就個門口就縮細咗啦，加翻呢嚿磚，加咗大約係150度啦。咁而家呢個電視櫃係1470，再望下裏邊，呢啲我都批佢上頂噶，頂嗰層灰咧係鏟咗嘅之前，咁樣。嗱，廁所又係一樣啦，廁所都係縮翻細嗰個廁所門口嘅。嗱，批完，咁基本上泥水佬批完之後，咁我都會進場去再執啲嗰啲窿窿罅罅嗰啲噶。嗱，廁所批完檔之後，有防水之前，咁我都會自己去執乾淨晒啲泥屎。嗱，咁另外有防水之前咧，咁我都會用泥油執翻呢啲窿窿罅罅嘅。咁另外特別要注意嘅就係呢條企缸膊，咁就會用泥油嚟加固翻啊。咁因為到時呢個企缸都要試水啊，所以要特別執得仔細啲嘅。通常啲腳位嗰啲咧都要補一補嘅。第一層防水，英泥補加英泥打底，1.8米高。廁所第二層防水，而家第一層1.8米高嘅英泥補打底咧乾透晒啦。咁而家準備由第二層西卡107，1.5米高。廚房第一層防水，英泥補加英泥打底，已油咗。依家準備由第二層，第一層與第二層之間嘅交替係有分別噶。廁所第二層防水又好咗啦，1.5米高，西卡107。咁而家唔入去住先。隔咗一晚翻嚟，咁尋晚就油咗廚房地台2層防水，而家睇下。2層離地1米高。再睇下廁所，咁廁所尋晚咧就係油咗第二層西卡107，1.5米高，咁而家乾透咗，係好明顯嘅啲色。咁而家再第3、第4企缸第3層防水都油好咗，咁而家呢度已經超過2尺高啊！第3層，今晚再入埋第4層。好啦，而家想講下瓷磚。今次呢個單位啲瓷磚係客自己買。我先睇呢個木紋磚。咁基本上呢一隻木紋咧，即係呢隻木紋色咧，基本上我公司都有提供嘅。咁個客你自己一早已經買咗噶啦。咁呢個唔緊要，我每尺減翻10蚊尺俾你。另外我就想講呢一隻磚。咁而家呢一隻磚咧就係低溫磚啊，低溫磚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唔會再用呢隻磚噶啦。我公司亦都唔會提供呢隻磚俾你。咁我唔知個客之前買嗰陣時咧，佢知唔知呢隻係低溫磚啦？呢啲磚係唔值錢嘅，呢啲磚同埋冇乜唔係咁襟嘅。廚房地台去水，咁就啱啱就拆開咗呢個面蓋啦。呢啲咧就係啱啱喺裏邊撩出嚟嘅，幾多泥屎，幾多沙啦，裏邊仲有好多啊！基本上如果呢啲你唔清潔，你唔打開佢，唔吸一吸佢，基本上呢啲你日後用咧就落晒去個隔氣。廚房地台去水呢條喉，咁廚房呢個外邊隔氣咧就啱啱就 cut 咗，咁啲喉都做好咗啦。咁呢啲邊位咧打滿晒玻璃膠噶啦，咁就唔會，即係佢就算倒流咧都唔會流出啲沙嗰邊。係啦，咁另外呢條喉咧，佢個斜度其實唔係好斜嘅啫。咁所以再睇呢個而家呢個位置，我當鋪完磚就係70，外邊其實50。咁即係話廚房地台同埋廳嘅地台做好之後咧，係會有1.5寸至2寸之間嘅落差嘅，因為呢個位實在太高啦。OK， 咁另外而家呢條喉啊，裝完個煤氣標同埋呢個叫做櫥櫃底呢個台呢個咧，最低要求係要12寸嘅，即係300mm。咁基本上如果而家呢間咧，其實放埋個櫥櫃之後咧，其實就唔夠高噶啦。不過好彩呢一個單位咧，佢係要改標，所以就冇呢個問題。
如果佢呢一間佢唔改標嘅話，咁基本上呢個裝完呢個標之後咧，應該係到呢個面噶啦。咁即係話要劏櫥櫃底啊！翻嚟呢一個廁所，嗱，咁而家4層防水都油晒，我哋睇下。嗱，第一層1.8米高，英泥保加英泥打底。咁另外第二層1.5米高，西卡107。第三層離企缸面2尺度啦。另外第4層最低呢一層離個企缸面約冇半尺多啲。嗱，咁基本上而家4層做好咗，基本上防水層咧就一定唔會再漏水噶啦。咁如果再有漏水情況，就係啲喉做底層嘅喉做得唔好。好啦，嗱，另外企缸以外嘅廁所位咧，咁都做咗2層嘅防水啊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我想講下我對油防水嘅睇法。咁我喺網上面見好多師傅，佢哋都係話油一層1.8米高咁就 OK。咁其實我有少少做法又唔同嘅。咁1.8米固然重要啦，咁但係做一次就唔夠嘅。咁所以我一般做法咧，咁我都係做4次啦。企缸以外位置做2次。咁另外我將個重點咧，或者所有嘅資源咧，都擺晒個企缸嘅裏邊。咁所以我嘅企缸裏邊咧係總共咗4次嘅。咁你搞好個企缸，啲喉接好咗，企缸角做好咗，再防水再做好幾次，即係做4次啦。咁基本上你解決咗呢個企缸唔漏水，咁基本上呢一個裝修單位90%嘅問題都解決咗噶啦。又過咗1晚，嚟緊4層防水都油晒啦，而家準備試水。好啦，嗱，企缸試水，咁就會用呢一隻細啱嘅熒光色水，咁我就中意用紅色嘅，比較明顯啲。嗱，咁而家水就放咗啦，咁基本上而家覆蓋晒成個去水蓋，咁個水量咧差唔多滿噶啦，到個企缸邊噶啦。嗱，咁聽日就開始鋪廚房瓷磚，咁基本上呢個企缸咧都可以試到2日到3日水噶啦。咁到過2-3日之後，佢嗰個2條邊或者側根佢冇水漬冇漏水跡象咧，咁即係證明呢個防水成個去水系統全部都成功，咁就可以呢邊廁所都可以鋪瓷磚啦。好，之後我哋再睇啦。嗱，順便一提就係呢個鹹水掣，咁呢個鹹水掣咧最好咧就係響收樓後清拆前就換咗佢呢粒嘢，就換翻一個銅冚啊。咁因為呢個好多時咧停咗鹹水，有陣時唔知道咧，啲師傅唔知咧，擰開咗咧，跟住到第2日一開翻鹹水，成間屋爆晒噶啦，成間屋浸晒噶啦。又或者有時即係你呢個咧，有時自己要鬆下咧，都會鬆咗去開嗰邊噶啦，咁又係會漏水嘅。以前都試過噶啦。咁你用一粒銅冚封咗佢咧，又唔使驚嗰啲泥沙跌晒落去啊，嗰啲灰塵跌晒落去咁樣咯。啊，呢個其實呢個好緊要嘅呢一個，因為之前真係試過係浸過一次。